Unit 24邊幾點樣乜嘢邊個幾時點解做乜嘢邊度幾多我彈琴邊個彈琴啊？我見到 Peter， 你見到邊個啊？我識食麵，你食乜嘢啊？我去英國，你去邊度啊？ Next page。我聽日走，你幾時走啊？呢度有魚食，邊度有魚食啊？我哋搭巴士去機場，呢度點樣去機場啊？我因為佢咁傷心，你點解咁傷心啊？佢為咗我唔要份工，佢點解唔要份工啊？點解？點解你咁傷心啊？點解佢唔嚟開門嘅？做乜嘢？Why？佢做乜嘢咁嬲啊？你做乜嘢企喺度啊？做乜嘢？點解？請問依家幾點啊？請問你貴姓啊？邊？你鍾意邊幅畫啊？我哋買邊條魚啊？你個女讀邊間學校啊？幾耐？幾多？你嚟咗香港幾耐啊？你條褲幾長啊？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我同你講過幾多次啊？搭巴士有幾多錢啊？搭巴士要幾多錢啊？幾多歲？幾點？你個仔幾多歲？or 你個仔幾歲啊？你哋幾點出門口啊？你哋幾點出門口啊？That's the end of this unit.